我亦都見唔到你有衫褲啦，我有權相信你件衫仲喺你件衫裏面。大佬，你衣衫齊整啊！明哥唔掂咪傾到掂咯，佢啲態度係咩啫？無非就係唔鼓勵創意啫嘛。我知道佢要啲咩㗎，咪又係嗰啲鬼上身嗰隻嘢咯，即係無端端會，哎呀好舒服啊，哎呀都唔覺嘅，卜枕頭啦，跑沙灘啊嗰啲啫嘛。咁唔通人哋係咁執條死魚俾我哋都照啃咩？係喎，死魚都係魚嚟㗎，食得就唔好嘥。我哋已經食咗好多死魚㗎啦，再係咁搞落去咧，遲早就要連木魚都要食。有人會話我哋聽，木魚嚼多幾啖都啃得㗎。哇！大庭廣眾喎，野餐。咁大對比嘅。阿小姐，你係咪諗住霸晒部 lift 嚟做生意啊？下流！外星人真係嚟咗地球啦！喂，馬佬，我飛埋呢個喎。呢個 friend 買咗㗎，我睇唔到個牌簿噃，佢咪去運輸處登記緊啊？夠踩啊！嗰邊我係承認俾人呃過，但係唔代表僆模係冇真愛，不過未遇到啫。僆模梗係有真愛啦，人哋啲真愛留翻俾啲僆仔啊嘛。你唔係僆佬嚟添，你照下塊鏡，你一條僆絲啊！喂，人哋同你唔係有代溝，係有鴻溝啊！嗱，大家知我規矩嘅嚇，高矮肥瘦我一樣搶救，但係啲心地唔好咧，叫佢吔草啊！你只係佢一件嘅陪襯品。咩陪襯品啊？豬豬。一粒波子細唔細啊？係睇佢拍埋啲咩度啫嘛。一粒波子拍埋一粒原子度就好大粒，但係當粒波子拍埋一件蜜瓜度，咪好細咯。而家啲人咧唔係聽歌㗎，睇歌㗎啫嘛。又要扮遲到，唯有扮催你啦。我係諗過，知道隻杯係冇嘢，我先淋你㗎。諗過先做。好重要。戇龜龜喺度諗咩啊？英雄難過美人關，肥妹踩冧斷背山。呢個世界有3大問題，3個問題，你只得1個咋？咁就慢慢食，慢慢諗咯。唔好喐，唔好喐！呢個畫面好 love 啊！講人真係冇風度啊！呢個上聯好啊！港男真係冇風度，剩女難道有口齒？你當自己去廁所得唔得？唔使下下要人鼓勵先至去到㗎嘛。公主病嘅人往往認為王子就係最正㗎啦，即係王子咧又唔會打老婆，又唔會出去玩下，又唔會放屁嘅添，而最緊要咧啲王子係盲嘅。會認為啲狗主就係公主喎，係唔會噶嘛？我位朋友係奴隸，當然係可悲啦。但係你呢啲贊成奴隸制度真係好可恥。香港嘅男人真係可憐啊！香港男人咁可憐，因為香港有好多女人都係雕虎嚟嘅，而嗰下咧就係一隻神級嘅雕虎，簡稱係神雕。講得好。我諗住我自己搞得掂，唔想煩啲兄弟啊嘛。我驚煩親兄弟啊！咁絕交咯！世上無難事，只要肯屈服。冇錯，一個男人點都會 hurt 過1、2個女人，但係作為一個女人，一世都未俾男人 hurt 過，咁就係真正嘅 hurt。你呢世 hurt 咗未？如果你中意我哋嘅片，就記得 like 同埋訂閱啦，多謝晒，拜拜。亂發夢有用嗎？是我用大喇叭講句很想送他歸家。